Hello，維維啊，今日咧嚟拍呢度，咁點解咧？因為我有個朋友又租咗層樓啦，咁其實有幾個都租咗嘅，點解會揀呢一個咧？就因為呢度咧，同之前拍嗰條片一樣，又係咁冇錯，乜都全新嘅，咩家私電器嗰啲咧，又係嗰啲啦，咁所以拍下啦。好啦，呢個究竟係點嘅咧？呢個內園景係咁意影啦。同上次之前講一樣，條片啊，呢度內園景根本就冇得輸嘅，喂，基本上真係靚喎。呢個咧就冇水池啦，但有幾個小艇啦，有呢個草坯啊咁。呢度幾乎每天咧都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工人喺度剪下草啊、收下泥啊咁，都幾唔錯。呢度咧好新㗎，得幾年樓嘅啫。咁啊，所以就嚟呢度係咁意立一立個內園景啦。好啦，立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就上樓望下啦噃。嗱，我哋上到樓之後咧，就係呢度嚟嘅。咁入到嚟啦，就見到呢個鞋櫃啦、廳啊。咁望到咧，每樣嘢咧都係剛才所講係新啦，又有幾新就係咁樣啦。好，我哋睇嗰個廚房先。嚟到廚房啦，呢個廚房咧，哇，個雪櫃好大個，3門嘅。之後咧就抽油煙機啦，呢個煮食爐、星盤。哎呀，我嚟望下先。喂，呢個幾好喎！仲有一個咁嘅風扇喺度嚇，呢個風扇其實煮嘢食咧都唔使咁熱啦，夏天咪真係熱死煮飯嗰個陰公。嚟到呢一度啦，呢度開到門口嘅，呢度咧有個雪櫃，唔係雪櫃，傻傻地，洗衣機啊，大眼仔啊，呢個雪櫃，美的啊，都幾唔錯啊！雪櫃，你雖然呢個廚房望嚟就唔係好大個。咁但係都叫骨骨子子，都可以啦。咁好啦，行出嚟聽啦，出去露台望下先。就咁樣嘅露台，啲樓冇遠景望，係望樓。不過好彩咧，啲樓之間咧都係有啲遠遠地啦，唔係太近。好啦，下邊咧都望到個公園嘅。呢度20零樓 OK 㗎都，入翻嚟聽呢度啦。咁啊，遲啲呢個位置咧，呢個位置咧就攞嚟睇電視啦。咁電視佢都擺咗房入邊，因為佢仲有少少嘢要做清潔喎。呢個就洗手間啦。都幾乾淨，真係，都幾大添。好啦，細房啦，呢個中房嚟嘅，應該係中房嚟嘅。呢度就家私啦。不過咧，呢度就欠缺個櫃咯。如果呢度擺個櫃就好啲。唉，租啊，大佬想點啊？好，呢個另一間細房啦。嗱，電視機喺度嚟啦，電視機，我仲未拆㗎。啲電視機喺箱度嚟，呢個係咩熱水爐啊？呢個忽然有個櫃喎。咁你擺1.5米床，去到主人房啦。主人房開眼燈先，係眼燈嘅。咁主人房就係呢個係有套間啦。呢個就係1.8米床。望出去都係個景嘅，個景就係好似江景咁啦。間屋新淨嘅，同我之前我朋友睇嗰間即係乜都新啦都好似都好接近啊！
呢個櫃啊都好新淨喎。喂，係咁易啦。哇，影唔影到啊？影唔到啊？唔緊要啦，睇翻後少少望啦。而且我哋呢啲唔係揸慣機嘅，真係爭啲。呢度咧就係108方，3房2個廁所啊！好啦，而家梗係埋單講幾多錢啦？哇，搞似好似呢度千9啊，係1900蚊。咁嘅環境1900蚊，都係講呢句收貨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好，今日咧分享呢條片就係咁多啦。因為之前咧我都問咗個朋友可唔可以俾我拍嘅，佢話可以嘅，喺度同你講聲唔該啦，或者多謝啦。OK， 如果見到有啲又係全新，我覺得幾靚嘅，再拍俾大家睇。OK，拜拜。